晒阿嫂，恭喜晒！首先我要多謝我阿爹阿娘，M 成日都教我要感恩，跟住我要多謝我大會 manager，因為佢成日都好辛苦咁同我練招。我覺得呢個獎有一半都係屬於你嘅經理，多謝你嘅。好啦好啦，終於可以頒呢個今晚嘅壓軸大獎，相信大家一定估到嘅，全年最佳 MDRT 就係阿賢愛父。我知㗎，如果唔係我攞，仲有邊個攞啊？我見到佢入 Starbucks 㗎。咪住先，對唔住，構成到張單我由頭帶到尾嘅水準之外，大家有冇共到㗎？你點解標條契弟先？表情唔錯，但流於表面，好似啱啱問個客攞身份證嗰 part 戲咁，表情做作，略嫌浮誇。呢啲係世俗人對我嘅睇法啫，你冇理由唔識貨㗎。唔係啊，經理，頭先講到 GS 回報嗰度咧，我真係 feel 唔到你同客人交流咯，你真係唔係好掂。喂，聽我講個公道説話先，一句講晒，你識鬼簽單咩？祝大家簽 GS 簽到停唔到手，澳洲見！